做翻靚佢咯。其實鄭醫生佢呢啲班係算唔算係即係妊娠班咧？我哋所講嘅。可以咁講咧，俗稱咧叫妊娠班啊，即係咧往往呢種班咧，喺啲中國婦女啊，尤其是中國沿海一帶嘅地區咧，特別常見嘅。佢意思係咧，當佢生咗 BB 之後咧，即係慢慢出嚟啦。可能有啲生完 BB 2-3個月啦，1年2年後咧就出現呢班。出現呢班咧，佢初出現咧，通常喺個顴骨位嗰度出先嘅，暗暗地、啡啡地。慢慢咁越嚟越多，越嚟越大嚿，越嚟深色。咁佢喺醫學上，我哋咧定義為一種真皮層嘅色素斑。佢往往係同嗰個生 BB 時候身體裏邊嘅激素咧，因為身體裏邊懷孕嗰個孕激素啊、雌激素嘅水平會飆高咗㗎嘛，由於陀 BB 之後佢會降翻落嚟，生完間慢慢降翻正常值。咁呢個起伏咧，佢令到嗰個皮膚裏邊嘅色素嘅代謝咧產生啲個混亂。咁加上咧。佢導紫外線又係一個好敏感嘅紫外線一照射，加上呢個激素水平嘅混亂咧，咁就會導致到呢個色素斑嘅出現。咁有啲人就算唔生 BB 都有，例如有啲咩個案咧，佢就係食避孕藥。食避孕藥裏邊都有雌激素。咁呢啲激素咧都會令到佢呢個色素咧係個代謝咧出現一啲咁障礙咧，多咗啲色素喺呢個位置咧，加上呢個位置係紫外線即係陽光最容易照射到個位置。所以往往喺呢度出先最多。咁所以即係其實阿平都冇介意，我可以側側地個面俾我哋觀眾睇一睇嗰個喺工作室睇一睇嚇。咁其實咧就嗱呢一種情況，我相信唔係一出就係出到咁犀利多㗎係嘛？即係累積咗廿幾年先至會有。咁阿平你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初你第一次發現有呢啲斑嘅出現時候，佢係咩樣嘅咧？係呢度。係少少嘅啫，一點嘅，一點點咁樣幾粒咁嗰種咯，跟住越嚟越多，越嚟越多，咁樣而家出到而家成個面都係。咁會唔會鄭醫生都同佢本身皮膚個質素有關？因為我見到有啲紅地係敏感啦，定係佢自己本身係微絲血管，定係咩原因？咁佢睇落個皮膚比較薄啲咯，所以可能加上而家排天氣又凍啲啊，咁佢都會容易有產生呢種反應咯。阿平，咁你自從你開始生完 BB 之後，個面上開始出現斑咧，你有冇買啲嘢搽啊，或者做下啲咩去斑嘅嘢咧？都有買啲嘢去搽，咁但係咧嗰啲都係喺啲即係以前嗰啲美容咧，唔係咁先進咯，即係求其買啲，求其去斑買啦，係啦，咁樣搽咗有陣時會甩下皮啊咁樣咯。咁甩下皮，但係咧就佢會係少咗啲咁，但係之後佢一唔搽咧又反彈翻，仲更加犀利咁樣。咁其實呢啲反而我就擔心，我唔係擔心佢究竟去唔去到斑，而係擔心佢嗰啲水銀含量好似好犀利咁嘛！即係如果亂咁買嘅話，咁其實譬如話我哋想去斑嘅話，鄭醫生我哋應該用啲咩最好嘅方法可以做得到咧？當然而家我哋啲產品咧都有淡化色素嗰啲嘅成分，咁但往往咧其實真正係有色素斑咧，好似咁呢啲咁嘅類型，其實好經典啊，好典型生完 BB 有啲斑咧，佢喺真皮深層嘅斑嚟嘅，同埋咧佢同紫外線照射啊，同埋個年紀一路隨住個年紀增長嘅時候咧，身體裏邊皮膚細胞嘅代謝又慢咗咧，種種嘅因素複合造成。咁單純搽啲嘢咧，其實幫嘅程度唔係好大。喺現時嘅科技裏邊咧，比較肯定，但又係能夠得到個好嘅效果，又唔會產生一啲咩好大嘅副作用咧，都係用激光做。因為用激光咧，可以直接咧將佢啲色素咧去除咗佢。去除咗之後咧，其實都用翻一啲嘅產品咧去抑制翻佢呢啲色素再生。咁嗱，而家以阿平呢個個案嘅話咧，佢大概係做幾多次就可以其實可唔可以徹底清除咧？徹底啊！我哋如果將定義到佢絕對值100%咧，其實就比較難啲啦。但係大概上做完睇落之後唔多個，即係基本上冇咗8-9成，其實而家都做得到嘅。以我經驗，可能會做10次，甚至最多去到20次，10次到20次之間一個激光療程咧。咁佢逐少將個色素慢慢淡化咁最後個結果佢就能夠得到一個比較即係滿意啲啊！起碼我睇落照下鏡唔會有好多個面上好多斑啊，睇落開心好多啊咁樣咯。
係，咁其實睇翻佢個情況就係咧，兩邊面其實都唔係好平均嘅，咁一邊面係會比較深色啲，另一邊淺色啲。咁做嘅時候會唔會係即係因應住嗰個深淺程度或者嚴重程度會有所分別咧？一般我哋做嘅時候咧，都係做啲記錄嘅，即係每一次做嘅能量嘅度數用幾多，咁第二次翻嚟，咁我哋就睇下究竟佢進展幾多，或者3次到5次又做一個叫做回顧調整，究竟用呢個咁樣嘅激光嘅度數同佢做係咪能夠達到一個比較良好嘅效果咧？咁我哋又要控制喺有安全但又有效嘅範圍去操作咯。咁所以而家最近喺嗰個醫學美容，即係其實激光美容裏邊咧，係比較去認同用一個叫做次數密啲、能量低啲一個模式去做呢種嘅色素斑咧，而得到個臨床嘅效果比較好咯，即係個成功率比較高。嗱咁，因為我哋記得之前咧都曾經喺節目當中咧，就即係提另外一位嘅朋友啦，就即係做過一個斑印，不過佢咧就真係比較簡單顯淺嘅。咁做一次咧，基本上佢已經係啲斑咧就浮面啦，咁好快就會甩㗎啦。咁但係阿平呢一款咧，佢可能即係都要做翻一定嘅次數。係啊。咁但係佢個過程會唔會都係浮咗面跟住就甩咁樣？佢嗰啲咧就唔會浮面啊，因為佢啲色素咧去到深層。就唔會上一次嗰個另一節嗰個節目有個即係有個嗰個女仔咧，佢嗰啲比較淺層嘅雀斑，一打佢就浮面，佢本身淺層，佢嗰種咧就深層，所以佢要做3次或者5次先睇到個斑咧，會個減退嘅程度比較明顯，即係我哋睇到係喎，的確少咗好多喎咁樣咯。初初做完一次，佢未必即時睇到。即係過程一樣，但係可能就歷時要耐啲。係啦。咁阿平你自己咧有啲咩期望啊？即係譬如你覺得你想點樣咧，或者你有啲咩希望自己身可以幫到你咧？我想再繼續佢頭先講話可以攞去咗啲斑可以用機打咗。你想去到咩程度咧？我想去到其實有6-7成我都唔錯㗎。好容易滿足喎。係啊。咁有冇可能咧？有可能嘅，因為我哋做好多個案咧，有啲去到接近90幾都有㗎。即係你話係咪100%咧？比較難講，因為100%係嗰種絕對值嚟嘅。但係我哋講緊去到90幾，基本上我哋睇落都唔多覺佢好似有一個色素斑咁樣。咁佢另外嘅問題係可以同時去消除，一定係都要分開。即係頭先我哋講，譬如皮膚薄或者敏感咁嗰啲，其實可以一齊做埋定係點樣？佢去斑歸去斑，只係針對一個色素嘅問題。咁佢皮膚敏感可能會另外用一啲產品用啲抗敏嘅產品保濕呢啲嘢去維護翻，即係令到個皮膚調節翻個皮膚一個比較好嘅狀態。好啦，咁擺咗喺心裏面20幾年嘅呢個願望咧，終於都講咗出嚟啦。咁遲啲咧就等阿鄭醫生咧幫下你。咁顏小姐咧，你自己本身嘅皮膚好滑好靚就冇呢一個嘅妊娠斑嘅問題咁但係你自己本身有啲咩問題，好想阿鄭醫生同你解決嘅咧？同普通一個女仔冇分別咯，減咗嗰啲唔應該有嘅嘢咯。其實你最不滿係乜嘢？你可以講，因為鄭醫生可以幫你針對性咁樣。我有一樣嘢真係，我想問咁陀 BB 咁嗰個叫嗰個骨嗰個作為嗰個骨會盤骨係個盤骨會大啊嘛。咁我試會唔會變翻細翻㗎？會細翻啲嘅，因為我哋個盤骨咧，所謂盤骨就好似真係個盤咁啊。咁但係佢中間咧有個叫齒骨聯合啊，佢唔係骨性結構，有一啲叫做纖維結構喺度。咁佢因為一生 B B 嘅時候咧，佢由於個 B B 咧有一定嘅 size，佢坐落嗰個盆腔度咧，咁佢嗰度咧就會鬆啲嘅，咁變咗個盤骨好似拉大咗啦嘛，你自己都感覺到。咁但係生完 B B 佢自己都有一定嘅修復程度，但係唔可能會100%收翻原嚟嘅狀態。咁除咗話盤骨之外咧，其他嘅位置有冇啲咩特別唔滿意嘅地方？都係同嗰啲普通嗰啲一樣。肚啦，個肚希望可以拉翻緊佢咯，真係鬆啦。個手臂腳大腿嗰啲位咯，係。即係你想收着翻褲啦，真係着翻以前啲褲着。
咁啊係啊，真係生完 B B 要着翻以前啲褲係一個高難度嚟嘅。咁當然要經過一個減肥嗰個過程啦，同埋咧要做翻個收翻感、索翻原來嘅形狀過程咧，就可能就能夠做同埋啲水啊，我覺得啲水好難去啊，真係。啲水好難去啊！係啊。所所以如果要快啲去，要真係借助一啲我哋叫排水嘅美容排水嘅去水嘅療程啦，增加個循環啊，將嗰個儲積喺嗰個身體嘅皮下組織裏邊嘅多餘嘅水分去排走佢。其實我哋坊間成日都講咧，點解水腫就係因為即係個淋巴塞。其實係咪真？同埋有啲咩方法咧？係㗎，其實真係所謂淋巴堵塞，因為我哋成個循環系統就話血液循環咁啊，將嗰啲養分啊、氧氣啊咁啊帶入去營養我哋細胞。咁嗰啲嘅代謝產物咧，就透過靜脈啊，同埋嗰個淋巴系統咧，個細胞代謝出嚟啲廢物咧，就透過淋巴系統咧就排走嘅。咁好多時候肥胖嘅人咧，佢就令到佢產生有一種叫做淋巴堵塞，咁嘅英文叫 cellular。因為 cellular 其實我哋分開3度嘅，有3種唔同嘅個級數。咁一般產後嘅婦女咧，都係去到2度或者3度，咁所以佢特別塞得犀利嘅。咁而家蘭小姐佢而家3個禮拜應該係3度㗎啦，應該係啊，一般都係3度。最腫嘅地方會係腳係咪？腳同埋有冇咩位置？佢最腫係一般係腳背最容易最腫嘅，因為佢糖 B B 嗰時咧，咁因為個 B B 落咗個盆腔咧，係壓住咗一啲嘅靜脈回流啊，所以個腳背特別腫。咁就算生完 B B 都好啦，雖然個減咗壓啦，個 B B 都唔紮住佢嗰個盆腔啦，咁但係咧嗰個水腫都仍然儲留咗喺個腳度，因為個腳個回流喺下邊，由下而上係比較困難啲。咁所以要能夠盡快能夠去將佢啲水腫去走嘅時候咧，咁我借助一啲嘅做一啲儀器啊，做啲機啊，即係去令到個淋巴循環快啲，咁啲水排走到快好多。嗱，大致上咧兩位嘅問題咧，我哋都清楚㗎啦。咁啊，由呢一刻開始咧，我哋就會開一個獨立嘅個案啊，同你哋跟進。我哋觀眾咧係啦，都會見證住呢一個嘅即係改造嘅過程啊。咁亦都將呢個重任咧交俾阿鄭醫生啦。好，幫你完成個願望。好，咁多謝晒鄭醫生，亦都多謝晒兩位先啦。我哋會一路咧見證住你哋嘅嚇。因為咧我哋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唔該晒咁多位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女人心，海底針，5時花，6時變。有時候身為女人嘅自己都唔明女人諗緊啲乜嘢，想知道現代女性究竟有咩諗法，又對啲乜嘢有興趣，咁就要留意澳視生活，逢星期2晚8點15分，花花女世界。烽火台以另類角度探討你我關注嘅熱門話題。特區政府嘅房屋政策咧，置業嘅層面咧，其實真係慢久都解決唔到㗎。就因為開咗24年通關咧，佢更方便交通嘅規劃咧，係咪真係有啲問題？三番四次出亂子喎嗱。澳視新聞檔案、社會時事、民生問題以及政府政策深入探討。長遠嘅退休保障過度，所以現金派少咗啦。今年如果呢個係因應通脹而派嘅話咧，係細咗啲啦。公用事嘅咧嗰啲咁嘅收費咧，如果加一條價嘅話咧，其實係好令到市民嘅心理咧受咗影響。眾議館，市民大眾一起參與，互動溝通，對熱門議題積極發聲。可唔可以有啲更加高嘅資歷嘅社工咧？經驗嘅流走係最大嘅損失。公共工程咧就真係咧個前瞻性唔夠。我諗相信當局或者民間咧，大家都要思考啦。澳視澳門新聞資訊節目，與時並進，互動革新。今日嘉賓嫁到咧有5個壯男喺我哋嘅錄影廠裏邊嘅，佢哋就係 Flowers Gentlemen。其實我哋最初嗰陣時咧就係玩一個嘅即興劇場啦，叫 Feeder Sport 咧，去大家都有一個共同興趣去玩嗰時就組成咗呢個組合啦，去做呢個比賽啦，就喺呢個3年前我冇記錯。3年前咁就嘭一聲，咁就好似大家逢星期4晚8點15分，澳視生活嘉賓駕到。好啦，首先咧亦都係要歡迎啦，我身邊嚟自科大醫院嘅陳建成中醫師嘅，陳醫生你好。你好，Carmen你好。有時咧有啲嘅媽咪咧，即係同你傾偈嘅時候咧，都會問下你呢個湊 B B 啊或者湊小朋友嘅心得咁樣。因為咧好多時湊 B B 咧最擔心咧就係佢哋唔食嘢嚇。如果 B B 嘅話咧就話佢哋有一個厭奶期啊咁樣啦，唔食奶啦。咁但係咧當佢大個啲嘅時候咧，可能係開始食飯仔啊粥仔嘅時候咧，就會話咧佢哋有一個厭食期啊或者厭食症啊咁都有嘅喎。原來咧小朋
朋友都有厭食症嘅。其實咩係小朋友厭食症咧？同大人厭食症有啲咩嘅分別咧？小朋友嘅厭食症咧，一般係指小兒冇其他疾病或者因素影響下啦，出現咗一個厭食啊、拒食啊，甚至乎食慾不振。如果呢個情況咧嚴重嘅情況下，可以引起一個營養不良啦、體重下降啦，仲有抗病能力下降等等嘅。咁其實呢一個厭食症，即係小朋友厭食症，通常係發生喺咩嘅年紀嘅小朋友身上？發生喺各個階段嘅年齡層都可以㗎。但係以1至6歲嘅小朋友較為最常見嘅。1至6歲，哇，好緊要喎！因為呢個時候咧，真係佢哋嗰個嘅非常之快嘅發育期啊嚇。咁所以如果喺呢一個發育期當中咧，令到佢哋營養唔足夠啊，或者係令到嗰個發育係遲緩嘅話咧，咁就麻煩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留心究竟乜嘢類型或者咩情況嘅小朋友會有呢一個厭食症嘅出現呢？一般係主要引起嘅原因咧，係一個餵養不當啦、飲食失節啦，導致一個脾胃功能、消化功能咧低下，所以引起嘅。係因為有啲媽咪咧就擔心啲小朋友唔食，於是乎咧就係咁擠，或者咧就係擠一啲好肥膩嘅嘢俾佢哋食咁樣。咁有時咧就可能係食滯咗，令到佢哋就唔想食啦咁。咁所以咧千祈咧就唔好夾硬擠，係要即係適當咁樣同埋適量咁樣啦，令到小朋友咧係均衡咁樣吸收營養咧會比較好啲嘅。咁有啲家長可能咧就係太過着重於譬如肉類方面咧，尤其是我哋嘅中國人咧覺得食肉就最緊要嘅，即係反而就忽略咗食菜啊或者食水果啊咁樣，咁啊令到佢哋嗰個消化嘅情況咧，可能咧都係受到影響，咁從而咧亦都有令到佢哋咧就唔想食啊，甚至係厭食嘅情況嘅。嗱，如果真係發現小朋友有呢一個厭食嘅情況，真係乜都唔想食啦，咁唯有就係俾佢飲湯啦嚇，咁啊令到即係啲流質嘅好入口啲啦咁。咁有啲咩湯水可以幫下呢啲厭食症嘅小朋友咧？我哋今日介紹呢個健脾開胃湯。好，咁啊睇睇材料方面咧，究竟係啲咩先啦？材料方面啊嗱，有太子參，係茯苓，陳皮，仲有呢個瘦肉啦，係，仲有呢度烏梅，酸酸地，生谷芽，谷芽。嗱，咁啊，我諗咧就如果係湊開 BB 嘅小朋友嘅家長嘅話咧，咁就最熟咧就係呢一個谷芽啦，因為咧譬如話唔飲奶啊，或者係即係覺得佢哋有奶漬嘅話咧，咁就通常咧會煲嗰個嘅開奶茶。或者叫做七星茶咁上下類型嘅嘢啦，咁入邊咧就一定有呢一個嘅即係谷芽麥芽咁樣嘅。咁其實嗰個谷芽麥芽嗰個嘅功效係啲咩咧？谷芽主要都係一個幫助消化嘅作用嘅，健脾開胃咯。係，即係如果佢哋唔係好想食嘢嘅，或者有啲飽飽滯滯咁嘅感覺嘅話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嘅麥芽啦，麥芽、谷芽都可以。谷芽啦嚇，咁啊可以咧令到佢哋嗰個嘅腸胃啊或者消化會比較好啲。咁另外仲有就係烏梅啦，嗱烏梅咧就通常咧，如果減肥嘅朋友咧，經常都會即係烏梅啊、山楂咁樣沖水啦。咁啊而家佢唔食嘢啦喎，仲幫佢減肥？呢個烏梅係嘛？有咩作用嘅咧？烏梅一般係有一個佢係有一個開胃嘅作用咯，酸酸地咯。可以幫佢開下胃嘅，咁但係就唔好落得太多。唔可以落得太多，太酸嘅唔好飲咯。OK， 好啦，咁啊另外咧就到呢個太子參啦。太子參係咩作用咧？太子參有一個健脾益氣嘅作用咯。因為可能我哋講過係一個脾胃消化功能低下，所以引起啦。太子參啊配合茯苓呢啲可以增強佢嘅消化功能啦，係補翻嗰個脾胃嘅氣啦。嗱我見到呢個茯苓咧就比較特別啲喎，因為通常我哋見可能都係一塊嘅。咁但係呢個咧就幫佢切做粒粒，咁其實煲起上嚟會唔會其實已經煲溶咗咧？唔會㗎，唔會煲溶㗎，效果其實都一樣嘅啫。你話切好一卷卷嘅，嗰啲叫卷寧咯。係，一般都係送禮用嗰啲為主咯。咁但係功效其實都一樣。功效其實一樣嘅啫。好啦，咁啊材料準備晒之後咧，又可以開始咧煲我哋呢一款湯啦。咁啊對於一啲咧可能唔係咁開胃啊嘅小朋友咧，就非常之啱嘅。好，咁我哋咧先落咧就係呢一個嘅瘦肉先。係啊。好。咁水當然啦，都係將佢煮滾咗先嘅，煮滾咗就可以落噶啦。其實瘦肉我哋需唔需要出水噶啦？最好喺屋企多啲時間就出下水先，出15分鐘水至20分鐘水會好啲。要咁耐㗎？係。一般我以為就係滾水滾咗咁就可以 OK， 但原來都要即係出翻15分鐘到會比較好啲。係啦。咁起碼佢啲血水啊，或者嗰啲嘅即係臭嘅肉味咧，就可以去咗啲，即係去咗啲咁樣嘅。係。好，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放陳皮啊，係陳皮絲啦，咁會比較出味啲。
跟住咧就呢個茯苓。再跟住咧就係太子參啦。其實太子參同我哋一般，因為其實好多參啊，花旗參啊、咩參啊，咁其實太子參佢嗰個突出嘅功效喺邊度咧？太子參其實係最適合細路仔食嘅。點解？有另外一個別稱就叫小兒參。哦。小孩參。係。因為佢嘅性質比較平和，唔怕燥咯。但係又達到一個補氣嘅效果咯。哦，幾好喎，真係啊！如果啲小朋友即係經常，譬如你知小朋友最中意跑嘅，咁但係如果啲小朋友佢跑起上嚟咧，可能係上氣唔接下氣啊，又或者咧即係唔係好願跑啊，咁不妨咧可以幫佢哋補下氣嘅。係啦。好啦，最後呢個係谷芽。谷芽嘅。咁其實頭先我哋都提到啦，其實有谷芽、麥芽咁樣，其實兩者係個分別功效喺邊度咧？一般谷芽咧就比較平和啲，谷芽比較平和啲，麥芽咧就個功效比較顯著啲，但係有一啲破氣嘅作用喺度嘅。哦，咁所以即係如果你想補氣就唔好落麥芽啦。係啦。OK， 好，咁啊大概係又係煲佢大概個半鐘度。都係個半鐘度啦。好。嗱，因為咧，即係如果你話係一般嗰啲咩開奶茶咁樣咧，就真係都飲得幾密嘅啲 BB 嚇。咁如果呢一款嘅即係防治小朋友厭食症嘅呢一款湯水，咁如果我哋平時一般飲，日日咁樣俾佢哋飲，可唔可以達到即係更好嘅一個助食嘅，或者係一個嘅開胃嘅功效，定係相反可能會有反效果咧？呢個湯水可以日日飲都冇問題嘅，性質平和啦。可以俾小朋友當水飲咁樣啦。咁因為即係小朋友咧，尤其是佢哋太多零食啦，有時咧食咗啲零食咧，又即係正餐食得唔好啊，咁啊可以咧喺一啲嘅正餐之間咧，俾佢哋咧就係飲下呢一啲嘅湯水，咁啊好過咧就係食一啲唔健康嘅零食咁樣嘅。咁其實而家譬如話嚟求診嘅小朋友咁樣啦，佢哋會唔會都幾多呢一款咁嘅厭食症出現嘅咧？哦，好普遍嘅呢個厭食症啊。咁通常係出現喺咩年齡層？會唔會係佢哋識得開始自己開雪櫃啊、開食物櫃攞嘢食嗰個時間係即係最多呢一種厭食症嘅情況？一般都係1至6歲嘅小朋友比較多見嘅。咁你發覺佢哋即係如果真係患咗厭食症，會唔會真係喺表面上睇嚟係真係特別瘦弱啊，或者真係特別多病痛咧？一般你望見佢都係特別瘦弱為主咯。咁如果病痛方面會唔會比病痛肯定會多啲㗎啦，因為佢會達到一個長久以後會影響嘅一個營養不良啊、抵抗疾病嘅功能下降咯。因為如果你話以前咧，即係啲家長咁樣啦，見到啲小朋友，譬如話日漸消瘦啊咁樣啦，佢哋未必會諗到佢厭食症啊或者營養不良嘅，可能咧就會諗到，會唔會係生蟲啊咁樣嘅？以前就會即係攞啲咩餅啊俾佢哋杜蟲啊，或者係即係用其他方法啦去杜蟲啊咁樣。咁其實如果係見到一個小朋友佢真係開始日漸消瘦啦咁作為醫生，你哋會從邊一個角度去睇嗰個原因？點樣去揾個原因？點解會特別瘦嘅咧？係吸收唔到啊？定係咩原因？點樣去揾嗰個症狀嗰個病源出嚟咧？一般先係了解佢個母親啊，點樣餵養嘅情況啦，先了解個餵養嘅情況有冇問題先。如果可能有一邊佢係食得好多嘅，都認為佢係小兒呢個厭食嘅，咁其實係錯誤嘅。怕佢生蟲嘅，其實可以做一個檢查都可以㗎。咁啊，即係可以咧，就可以解開大家個疑團，就唔好靠估咁樣嚇。咁同埋亦都唔需要話咧刻意咧將嗰個小朋友咧谷得太肥嘅。以往就會覺得越肥就越健康啊。谷佢飲啲咩肥仔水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唔一定嘅。其實以標準嚟計咧，一個小朋友，譬如以5歲咁樣去計啦，5歲嘅小朋友大概嗰個嘅體重係幾多度，同埋點樣我哋可以判斷呢個小朋友係唔係健康咧？即係點樣去判斷佢從邊幾方面可以知道咧？5歲嘅小朋友咧，一般正常個體重咧係大概係18 kg 度啦。18 kg 咁大概乘翻佢40磅到啦。係咯，係嘛？40磅到。咁外表上嚟，即係譬如我哋睇上嚟係點樣？譬如係咪要好紅卜卜，好似紅蘋果咁樣啊？唔需要。點樣去睇佢健唔健康咧？其實一般睇佢係面色係偏一個紅潤啲，但唔好話紅卜卜咁樣啦，係偏紅潤啲嘅。四肢咧，發育咧比較係肌肉係充實啲嘅，咁啊已經幾健康噶啦，望下去。
係，同埋即係平時睇到佢多啲笑容，冇苦瓜乾咁樣。如果係即係唔開心嘅話，你都會諗到可能佢心裏面有啲鬱結啊，又或者係自己本身嗰個身體狀況唔好嚇，令到佢都係做唔到咧，佢自己都會係唔開心。咁所以喺外在啦，大家可以即係細心啲去觀察下佢外表夠唔夠大隻啊，夠唔夠結實啊，識唔識去即係跑動啊咁樣啦。咁而內在方面咧，其實家長咧都要多啲咧了解下小朋友個內心世界嘅，問下佢點解你唔食嘢啊？係因為自己飽飽滯滯啊，定係因為有啲唔開心啊咁樣。咁如果係真係有呢個飽飽滯滯嘅情況嘅話咧，不妨咧可以煲下我哋呢一款嘅即係湯水啦，令到佢咧可以即係健脾益胃，係又可以開胃咁樣嚇。咁啊亦都可以咧就達到呢一個咧係吸收營養啊，同埋咧增加我哋身體嘅抵抗力嘅一個好處咁樣嘅。好啦，今日咧唔該晒陳醫生嘅介紹，唔該晒你。